上到嚟7樓，行出玻璃門，第一眼見到嘅就係孔雀遊樂場，不過已經荒廢咗。呢啲咁嘅遊樂場，如果冇人睇住，天龍人10個跌死8個啦。呢度真係好曬，成個蒸籠咁，秋天嚟可能會舒服啲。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門前直樹嘅頻道。啱聽啱睇嘅朋友，記得分享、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仲有記得撳埋個鐘仔。另外一隻孔雀遊樂場嘅玩具。好，我哋隻無人機繼續向前飛。呢個花園其實又係一個建築設計。玻璃屋頂又有明堂嘅喎。好啦，放完無人機，咁我哋就入去室內行個 round，繼續我哋嘅 K11藝術品之旅。打開道門就發現一個藝術品壁畫，佢叫天堂第28號。吓，嗰啲外來物種真係識嘆啊！走入嚟坐喺度涼冷氣。我哋下一個去睇嘅藝術品就係叫做廣場。千祈唔好漏咗，岳高個頭望下，原來上邊幾個木頭都有名堂㗎。入室內嗰個溫度同外面真係天淵之別啦。繼續向下一個藝術品進發，呢個藝術品叫柱立。好容易又發現咗另外一個藝術品，佢叫做歐羅巴。好快，我哋就行完 K11嘅 B2層同埋7樓之間嘅商場同埋休憩空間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